今日咧係我老北京馬克西姆咧，即係人生之中咧，其實第二次嚟到香港啊！即係佢請問人太多啦，我真係喎。咁喺香港咧，我一定要做嘅第一件事咧，即係嚟到我嘅偶像李小龍先生嘅雕像面前致敬。我仲記得喺2008年，即係第一次喺電視劇嗰個咧係叫做《李小龍傳奇》中見到佢嘅時候嘅嗰種情景。當時咧，我因為受到佢嘅嗰種愛國嘅精神嘅激勵，我開始非常之欣賞佢、崇拜佢。之後咧，即係我身為一個北京人咧，我為咗能夠即係可以親耳聽得明佢嘅粵語嘅電影，而開始學習廣東話。咁喺即係之後嘅10幾年嘅時間咧，我通過睇佢嘅電影，睇呢個廣州話正音字典，同埋咧即係好多粵語嘅學習資料，再加上佢嗰種精神咧，就真係一路咧係鼓勵住我講粵語，就令我咧係一個完全冇粵語環境嘅城市不斷努力，從來都冇放棄過。所以我一定會繼續加油，希望大家關注啊！先說這麼多，我得過去拍照。這地兒真地道，嘿！哎呀，看着維多利亞港，蓋了帽了，哎。